當呼吸是照舊無常，前行仍舊遍地雪霜。當四季尚在長時，能懷抱你是最大理想。現實是日夜只懂念舊，沒有辦法放手，只妄想跟你去離世。風再急，可捉緊你手，從頭開始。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就讓劇情緩緩改變，從頭飾演一個更信愛情人選，雖然知道上集未能完事，吐盡熱情重來一遍，然而遠方是各自各一邊。但願有天會真的跟你結識愛戀，熱戀到一遍，期盼來到這邊，遺憾緣斷可變。唯獨人物不變。麻醉科，而家落架 O 唔 OK？ 而家可以落架。呢個 case 我會用電腦導航揾出 AVM 嘅位置，希望喺最準確嘅位置嗰度開頭骨。首先做個 registration 先。registration 做完，美雪幫我揾 AVM 嘅位置。呢度係 AVM 較前嘅位置，呢度係 AVM 較後嘅位置，呢度係 AVM 中間嘅位置。我哋而家劃位。李雪，要記住畫個位要大啲，因為陣間我哋做命令。腦硬膜經已開咗。麻醉科，而家可以叫上 patient。首先，將頭皮、頭蓋同埋腦硬膜打開，揾到畸形血管之後，喺顯微鏡底下將動脈同埋靜脈分開，先截斷動脈，然後再截斷靜脈，最終將成個畸形血管攞走，縫合，完成手術。美雪，睇住 patient 情況。David， 你而家喺手術室，你見唔見到我？手術咧好順利啊，已經開咗頭骨，跟住落嚟咧會幫你檢查運動區域嘅位置，你放鬆啲就 OK 噶啦。Stimulation pole， 而家開始。其實我個腦係點樣啊？係咩樣？我可唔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啊？你放心，陣間用個 microscope 幫你影張高清靚相。其實咧，做啲手術應該好 easy 嘅啫，我睇都睇得多啦。Not a big deal。David， 嘗試喐你隻右手。病人喐唔到。David 你唔使驚啊，喐唔到咧係反映咗嗰部分係活動神經，我哋會小心啲切，唔會傷到嗰部分。再試下。病人喐到。呢個係右手運動神經區域，我哋 mark 低佢。下一個步驟，揾言語區域。美雪，準備個病人。Patient 準備好。可以開始。David， 你話幫我聽你途中見到啲乜嘢？一個巢。Patient 講到。美雪，再試下。
咁呢幅咧 ？patient 講唔到，再試。再試試。嗱，我哋冇掂到佢語言神經，但係我哋嚟緊咧會繼續同你做看圖測試。明白。呢個就係言語區域，我哋 mark 低佢。姑娘 ，mark。第二個 marker， 我哋 mapping 完畢，開始切除 AVM， 走得埋咪。Michael Scissors， 我可唔可以再講啲嘢？可以。其實我好細個，就睇住我親人一個一個咁離開我，睇住佢哋經歷死亡嘅過程。而家我只係自己經歷下啫。但係你經歷咗呢啲嘢，你唔覺得好傷感啊？最後嗰次應該係10幾年前，明明同講我同阿哥喺遊艇上邊做緊個戰球嘅死咗，轉個頭佢入咗醫院，唔夠個禮拜就走埋。我年18歲，我啱成人身份證，就已經覺得其實早死都係一種福氣，因為你早咗一步，就唔使再經歷失去至親至愛嘅打擊。咁你等咗死神咁多年，可能佢都唔記得咗你啦。可能啊，不過到咗我依家呢個年紀，我有另一個體會，而家仲可以生存，未嘗唔係一種福氣，因為我經歷咗咁多次親人嘅死亡，學識咗要珍惜生命，要及時去愛。如果我真係可以一生無憾嘅，我仲有咩可以怕？動脈經已切除，我哋繼續大 Sinitis bipolar。你仲知唔知一個無面人嘅另一個歷險？無面人嘅媽媽好細個就離開咗佢，媽媽喺佢心入邊個印象好模糊，佢淨係記得媽媽留低咗盞燈俾佢，佢唔知嗰盞燈有咩用，佢淨係知道有一晚佢行咗一個好黑嘅森林入邊，佢見到3個人。血壓上升緊。David 啊，你休息一陣先啦。你講故事嘅時候情緒咁波動，會令到啲血壓好唔穩定㗎。David 啊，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手術咧好快完成。Thank you。我哋繼續，而家嚟到手術最後一個步驟，將個靜脈切除 temporal clip。Michael Scissors。AVM 經已成功切除，可以放返頭骨。即係點啊？手術好成功啊！依家洪醫生喺入邊埋緊你。唔該晒，多謝湯。唔該。唔使唔該我，呢次咧全靠一件頭嘅咋。佢唔單止咧係狀態回復大勇，而且咧衝破咗心理障礙添。恭喜晒，唔該晒。好啦，代表我太太多謝你。
感覺點啊？再次揸刀，感覺良好。唉，頭先一路喺度等你，我真係好擔心。你係擔心我揸刀手震啦，定係擔心我集中唔到精神？我係擔心緊，陣間點樣同你慶祝好呢？哇，呢個問題好複雜，令人好焦慮。為免你舊病復發，我諗到啦。講嚟聽下，睇下收唔收貨？一齊翻屋企同奶奶食飯。咁行㗎？唔好嫌三嫌四啊！行啦。腰姐，小姐，你翻嚟啦？點解你會喺度㗎？頭先啊，腰姐扭計唔食飯啊，要見你啊，咁我冇晒佢符，唯有帶上嚟咯。腰姐啊，你掛住我打電話俾我啊嘛，我去睇你㗎。其實我呢次嚟係想揾一件頭嘅啫。咩事啊，腰姐？一件頭啊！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啊！你幾時肯娶我哋小姐過門啊？我哋小姐啊係好女仔嚟嘅，好多人睺㗎。腰姐，你唔記得咗啊？我同一件頭結咗婚㗎啦。如果唔係，點解我哋會一齊翻屋企啊？係啊，我哋結婚戒指啊。睇下。係咩？點解我唔記得嘅？哎呀，你哋翻咗嚟啦，奶奶。啱晒啦！嗱，腰姐，你話你嚟得係咪合時咧？可以同佢哋一齊慶祝啊！係咪慶祝佢哋結婚1週年啊？差唔多啦，係大團圓。哦，即係齊歡唱，同慶賀。係啊，同慶賀啦，係啊。魚仔啊，我聽你吩咐加重料㗎啦，搞埋啲手尾，即刻有飯食。慢慢啦，奶奶。得，坐多陣下。唔該晒奶奶。好啊。你啊，快啲入房換件衫，洗個面先啦，食飯㗎啦。知道，老婆。雖然我最想守護嘅人係 BB， 但係呢一刻，我最想守護嘅人係你。今日美雪問我有冇介意過老公結咗婚就冇再花心思氹我，我話可以同老公一齊生活已經係我最大嘅幸福。呢份情唔需要花巧嘢，因為呢個係我信念。雖然有時都好想老公氹下我，俾啲驚喜我，因為呢份感覺好 sweet。但我同一件頭冇經歷過拍拖階段就結婚，係好可惜嘅，唯有當係少少嘅美中不足啦。你幫我食埋佢啊！唔好食咩？唔係啊，頭先餐飯食得太飽啊！你夾硬拉我嚟食糖水，想嘈肥我咩？我一陣陪你散步曬月光，當做運動咯。唔好啦，你今日做咗成日手術，都好夜啦，早啲翻去休息啦。我一陣送你翻屋企之後咧，我就翻80後。你唔諗住同我翻屋企咩？我諗住遲啲先搬翻去。點解啊？雨姐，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喺度撞到嘅時候發生啲咩事啊？記得，你用豆腐花比喻人腦有幾咁脆弱，仲省到我面皮添。嗰陣時我硬邦邦不解溫柔，我應承你咧，以後都唔會。我想你感受一下俾人追求嗰種甜蜜感覺。你又知我想俾人追？唔知㗎，不過我想追你，我之前都冇追過你。哦，有人想玩 old school。嚟食埋佢，肥肥地先得人中意嘅。好。
啦啦變咗香檳出嚟㗎？你唔好理啦。總之恭喜大佬你回復正常，做翻原本嗰個一件頭，氹翻阿嫂。全靠魚姐一直守護我，為我犧牲，令我明白到要做好自己，先能夠再對屋企人好。好似而家我咁啊，做足自己本分，就能夠再俾到魚仔同阿媽幸福啦。嗱，飲埋呢支靚香檳就重新出發，再冧爆阿嫂。你幾時變得咁粗俗㗎？咩冧爆啊？點冧爆啊？咪即係做下啲唔等使嘅情趣嘢咯。即係點啊？氹女仔嘅嘢不外乎嗰幾樣嘅啫。咪得閒無事送下小驚喜，當佢公主、皇后、女神咁樣，再冧到佢暈晒大浪咁咯。啊，細佬，你幾時變得咁輕佻㗎？我當初就係對住自己中意嘅人做得唔夠，所以咪後悔莫及咯。不過已經太遲啦，我啲少少嘅遺憾就等大佬你幫我補足啦。加油！大佬收到。勇者回歸，完成大手術，所有無敵啊！好咯，你翻嚟做我哋慈愛醫院神經外科嘅權威，咁我以後做少好多嘢啦。為咗你，點都食翻餐嘅。你翻歸，我唔使做廳長啦。Yes！唔好講咁多，快啲食，好正㗎！你睇下。哇！早餐食魚子醬啊？使唔使咁誇張啊？有大食大啊！阿 Ben 請㗎。我只係話請食早餐可賀佢啫，點知呢幾條友仲落個話瘦隻狗。其實我尋晚咧就飲香檳慶祝咗啦。其實講真啦，做手術有本分嚟嘅，唔使特別慶祝嘅。尋晚同邊個慶祝咁 happy 先？我阿媽同魚仔。係咪啊？我聽你護士講話魚仔喺手術室門口等你喎，咁係咪真係雨過天晴先？阿 Ben 啊，我個膊頭好似有啲痛啊。過邊坐。有人以為自己得寵入咗宮嘅，我就戥美雪慘啦，咁就俾人踢咗入冷宮。新人難如玉，舊人係如衣服，唉。喂，當日阿 Ben 話 Amber 入院嗰陣，大家懶有義氣，而家咁多聲氣。我哋有睇晒 Amber 媽殺阿 Ben 啊嘛，一於小李為妙。係咪呢度？係。幾時開始？應該係尋晚啊。阿 Ben，點解會咁㗎？你可能係關節感染，要即刻入院。幾時先有報告啊？仲未知嘅，要等埋病理報告出咗先知你嘅病因。照你嘅情況睇，可能係由細菌感染所引起嘅炎症嚟。乜咁嚴重啊？咁使唔使開刀㗎？嗱，一般嘅情況，我哋先同你開刀切除壞死嘅組織，然後再同你清洗傷口。咁除此之外，你身體其他地方有冇覺得唔舒服啊？冇啊，但係有時個頭會好痛啊。嗱，如果受感染情況底下頭痛係可大可小嘅喎。一係咁啊，一陣間同你照 MRI。好啊。大少，啲蘋果啱食啦，請慢用。咦？啲提子未搣皮喎。得寸進尺啊！我唔啱，應該我搣翻皮俾你先啱，因為你對我太好啦。我住院咁耐，你照顧周到，我病好得咁快，全憑你。你係我嘅大恩人。喺度詐病立福，你第日好翻咧，我一定唔會放過你嘅。我第日好翻咧，我一定做翻你阿四啊！話你聽。你係先好講。係咧。我入醫院做手術之前咧，咪俾咗埋提你嘅答案。唔記得咯喎。嚇？唔記得？冇咩啊？即係咁快唔記得嘅？咁你做手術咁擔心又，哎呀唔會記得啦係咪？亦都唔會諗啦。我嘅唔緊要，你坐低。嗱，我認真講多次俾你聽，咁你就認真聽住，然後諗個答案出嚟 ，OK？ 嗱，無疑阿媽死咗之後咧，就留低咗盞燈俾無疑人，
但係佢唔知點解佢阿媽要亮眼燈俾佢，直至有一晚，佢行出一個好黑嘅森林入邊，見到3個人。第一個，佢見到佢家姐死咗，但係眼見佢姐夫無動於衷，仲一走了之，所以佢好嬲佢姐夫。第二個，因為佢見到佢嘅妻子死咗，雖然佢好難過、好自責，但係佢偏偏唔可以留低一滴眼淚，所以佢好迷失。第三個，佢見到個愛人死咗，佢好心碎，所以佢好傷心，每日就喺難過之中度日，仲麻醉自己。後面人眼見呢3個人沉醉喺自己嘅黑暗世界，於是乎佢就開着咗眼燈，眼燈突然之間變咗一部投影機，每一個人都可以喺部投影機裏邊見到埋藏喺自己內心心底裏邊嘅一啲記憶。第一個人，佢見到佢家姐在生嘅時候對佢姐夫係點咁仁慈；第二個，佢見到佢妻子在生嘅時候對佢係幾咁寬大為懷；而第三個人見到佢個愛人在生嘅時候，對佢咧係乜嘢都會成全佢。最寶貴嘅係，無面人終於知道佢阿媽留眼燈俾佢，係想佢學識睇每一件事都用唔同嘅角度去睇，學識點樣去睇自己埋藏喺心底裏邊嘅善意。第二同第三個人睇完眼燈之後，將自己心結釋放晒，只有第一個仲係咁執迷不悔。無聊。係因為佢冇擘大眼去睇啊，咁佢咪睇唔到咯。你咁顧啦，我入手術室之前，你兩隻眼啷晒眼淚，我睇到㗎。我做完手術出嚟，你照顧周到，我 feel 到你幾着緊我㗎。係啊，唔該你啦，我唔係着緊你啊，我只不過我唔想再見到我身邊嘅人有啲乜嘢事啊 ，OK？ 你知我家姐早就死咗 ，Yannis 個心有事，我真係唔想見到我身邊嘅朋友有啲乜嘢啊，我受唔住啊，你明唔明啊？我做完手術冇事啊 ，OK 啊。我都未見過人好似你咁㗎，病咗仲要喺度左計右計，又要交換條件先肯去醫。你唔諗自己啊，都諗下你身邊嗰啲緊張你嘅人啊。你話你啊？我話羅文啊。羅文又好，你又好，好，總之我以後都唔會俾自己有事，亦都唔會俾你身邊任何一個人有事。以後有咩困難，我同你一齊度過 ，OK？ OK。The sweetest moment。我聽啲同事講開，我咪過嚟睇下咯。係咪好靚好 surprise 咧？你乜鬼啊？你唔中意咩？我見你哋嗰日咁合拍，所以咪影低佢咯。聽得你哋幾靚？點止靚啊！你哋嗰日真係好啱 key， 睇啲相，簡直係眉目傳情，簡直一對璧人啊！係啊，個展板咧係 Yannis 自動請纓一手一腳搞㗎，做得好有心機㗎。有軍師助一臂之力，果然係非同凡響啊！ Sorry 啊，我唔知佢咧喺度搞震，搞到而家咁樣，真係對唔住啊！唔緊要啦，呢啲活動花絮嚟嘅啫嘛，嗬！我唔係搞震㗎，我嘥咗成擔心機落去搞㗎，仲有小姐佢哋幫手添。你即係話佢哋都係搞震啫？多得 Yannis 影咗咁多靚相，我哋呢一個活動花絮先至搞得成咋。總之繼張醫生、錢醫生同埋湯醫生幾對之後咧，你哋將會係慈愛嘅另外一對神仙眷侶。 大家聽我講啦，其實咧，我同多德香咧係好朋友嚟嘅啫，就唔係唔好影響佢聲譽唔好啊嘛。計我話，你哋兩個經歷咁相似，性格又一凹一凸，互補不足，簡直係絕配啦。咪就係？唉，我小姐唔會睇錯人嘅，信我。以後唔該你對人好啲啊，千兒係個好女仔嚟㗎。點啊？大家 follow 緊啲咩 case？ 我 double check 緊 Amber 嘅農檢本，咪霸嗰邊 send 咗個 result 過嚟。我見到 Amber 嘅組織有肉芽腫同埋 Langerhans gel，
基本上可以證實係 TB 流菌感染。你分析得好準確啊！陣間我去通知美雪同阿 Ben。係喎，佢兩個冇嘢啦嘛。唔知啊。有時又係情人又係同事，啲情況都幾複雜下。唔係啊，我聽講喺病人生日會度 Doctor 啦同 Doctor 香四手聯彈，不知幾 sweet 啊！喂 ，sweet 咩啊？可能Doctor香唔係嗰回事，你冇誤會啦。我冇誤會啊，只不過大家都讚你哋合拍啫嘛。片我就拉好啦，等我去 office 等埋啲 specimen 先。其實咧，每個人都需要一個伴嘅，咁我都希望你可以揾到適合嘅伴侶。或者係啦，但係我又唔係18、22，我唔使呢啲嘢㗎啦，一個人過都幾好啊。係，你有冇聽過導雲者啊？導雲者嘅角色咧，就係幫助對方度過人生中低落、傷痛嘅日子嘅，就好似而家你同Doctor香咁啊。導雲者唔需要係情人伴侶，可以係朋友家人，當中嘅了解同體諒、關懷同扶持咧，都係包含有愛嘅。但係呢份愛有幾深刻嘅，就要你哋先知啦。我去做嘢先。Amber， 阿 Ben， 點啊？好啲未啊？個頭仲有少少痛。你嘅化驗報告出咗啦。點啊？睇嚟你嘅關節感染係由顱菌引起嘅，而且 MRI 嘅報告顯示係你腦部有積水。睇嚟結核菌唔單止入咗你肩膊，仲令到你有腦膜炎。冇理由㗎。自從你帶咗我入80後座住，我已經好聽話，我冇亂食藥㗎啦。Anna， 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多次啊？就係因為你之前亂咁食 Isoniazid， 將啲病徵抑制住，結果你一停藥，啲病徵咪發晒出嚟咯。如果你當初冇咁做嘅話，或者我哋會更早發現，唔使搞到而家咁嚴重。阿 Ben 啊，我係咪會死㗎？我可以去睇心理醫生㗎，我可以聽晒你話㗎，我以後唔會亂食藥，我以後唔會亂食藥，我唔會亂食藥㗎，咁㗎啦，靜啲先好唔好？美雪佢哋夠鐘開會啦。根據 MRI 顯示 ，patient 腦入邊有輕微積水，但係隨着時間嘅發展，結核菌引起嘅腦炎越嚟越嚴重，腦內嘅積水令到佢顱內壓繼續上升。呢個時候我哋會施藥壓制顱菌，同埋做呢個腰椎針刺放水。我哋要建議盡快幫病人做呢個引流手術嘅。贊成。至於肩膊上嘅感染，我哋可以同呢一個手術上抽走膿液同埋清除壞死組織。等佢情況穩定咗之後，我哋就會安排佢食結核藥。我陣間咧就會 book theatre 同麻醉科嘅醫生安排聽日做手術。由於抽出腦裏面嘅積水比較迫切，再加上要喺一個絕對乾淨嘅環境進行，所以我哋神經外科會先完成手術，之後再 pass 俾你哋骨科接棒。大家冇問題？我冇問題。雖然我哋骨科呢一邊唔係啲咩高難度嘅手術，但係我都想親自做主導。同埋 Philip，我想喺你哋做腦科手術嘅時候，我提早少少入去陪 Amber， 冇問題啊？我 OK 啊，不過 Doctor Tong 話美雪最近表現唔錯，所以今次手術佢負責操刀，我只係做 first 從旁監察嘅手術。你真係 OK？我覺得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學習機會，同埋作為一個醫生，無論病人係不幸患病定係作繭自綁，都有責任去救。啊！我都啱啱醒起，原來有好多病人等住我去救㗎喎。我都要 book theatre 啦，咁散會啦。你最近 OK 嘛？我知道你等呢個手術嘅機會等咗好耐，我都好相信你一定會成功。放心，我一向都係做好自己本分，唔會俾病人有事。咁當然啦，你緊張 Amber， 我好明白㗎，唔阻你陪佢，走先。媽咪嘅大力啲啦！
仲要大力啲好啦，好唔狼死喎，拉傷啲肌肉㗎。我自從搬咗去80號做少一練舞啊，連啲筋都緊埋啊！嚟啊，快啲再拉啊！我要拉大字馬。好啦，夠啦！條橡筋拉得行日都會斷啊，係唔得嘅，點解勉強自己咧？你都係跳舞，你應該好明白，痛楚會令人有存在感，而痛楚過後會有層次嘅提升。就算再難嘅動作，我都可以做到。你知道我唔係講跳舞㗎，我係講你同 Amber 做手術嘅事啊。救人同埋跳舞都係一樣嘅啫。唉，女仔你就啱，同我傾下考慮。我煮飯。你咁落力喺度拉筋，想練銅皮鐵骨啊？我又唔係練功夫，點會練到銅皮鐵骨呢？唉，我真係佩服你嘅，你到底係刀槍不入啊，定抑或係自我防衛機制咁強呢？嚇？呢頭同我男朋友分開冷靜一下啫嘛，嗰頭又可以答應佢幫個情敵開刀嘅，你心情真係可以咁平靜咩？你係質疑我能力啊，定係想講反話，勸我唔好做啊？我點會質疑你嘅能力呢？你一向都好 tough 噶嘛，就算有事都好，都唔需要人哋安慰㗎。而且都係因為有能力，先會答應湯圓做主刀。所以你嚟勸我去應酬媽咪？我係因為心痛你，先嚟勸你咋。你應該聽過一個道理㗎啦，再大棵嘅樹都好，遇到颶風嘅時候，亦都有機會被連根拔起。只有竹樹可以抵擋得到，因為佢有韌力。咁我而家練緊拉筋，都係練緊柔韌力啊，唔係咩？身體幾柔軟都係冇用嘅，個心太硬淨啦，對人太決絕啦。你咁樣做對阿 Ben 殘忍，對自己更加殘忍。係啊，我好殘忍㗎，所以我諗住聽日手術咧，一刀插死 M， 切我心頭之憤。好唔好，家姐？你真係插落去先好啊，唔好做唔出喎。唉，算啦，我都勸唔掂你噶啦，我留翻啖氣暖肚好過。你留翻啖氣食媽咪啲餸好過啦。係啦。李雪，你講解下今次嘅手術。病人因顱菌感染腦膜，引致腦積水，同時左肩關節發炎。而我哋神經外科先做手術，係因為我哋需要手術好乾淨。如果引流管發炎嘅話，後果會好嚴重。我哋而家會開始幫病人做引流手術。明白。Diaphragm。Jackson Barrow。我哋而家做 muscle dissection， 係揾個 peritoneum，pick up 鉸剪。artery。幫我揸住，再嚟 artery， 收 faucet， 鉸剪，我哋開始做頭嘅部分 ，cranial。已經完成頭嗰部分，而家會做 tunnel 嗰 part，trocar。
而家 pass 條 shunt 過去。我哋而家做最後 ventricular capture。第一個黑色孖位係5 cm， 通常去到5 cm 就會有水出。Patient 心跳跌咗，血壓上升緊啦。我已經入咗5 cm， 就嚟 OK。心跳跌到46。美雪，可能係導管插入方向唔啱，你快啲抽翻出嚟再插過啦。美雪，冇時間啦，換位啊！我想試入多少少。換位，等我嚟。對，美雪一定做得到先會咁做，而且重新抽走導管會更加危險。相信我，我一定會救翻 patient。成功咗啦！準備接駁2條管道。神經外科手術順利完成。Dr. Trey，麻煩你幫病人縫開個傷口佢。冇問題。美雪，你跟我出嚟。但係我想睇埋手術完成先。咁好，因你翻屋揾我。我哋可以開始。OK。Dr. Law，你先幫病人開會。OK。Skin knife。Inner knife。個碗開咗。Good job。Suction。龍已經吸走咗 irrigation aqueous heparin diaphragm 壞死組織經已切除。傷口清理完畢。但病人傷口受感染，可能仲有膿喺裏邊，要用導管將啲膿由關節引來到體外。Jane， 做咗功課喎，叻仔。Thank you。手術成功 ，close room。OK。你冇事啊嘛？阿 Ben 喺邊啊？好想見阿 Ben 啊！多偷偷行開咗啊！你放鬆啲啦。唔該晒 ，Amber， 手術好成功，冇事啦。雖然頭先個手術係有少少驚險，但係美雪佢 handle 得好好。係美雪救翻我，我應該多謝佢嘅。咁你以後就要依照醫生嘅指示，準時食藥。好快咁好返，呢個就係最好答謝我哋嘅方法。咁你係咪會一直留喺我身邊，照顧我 take care 我㗎？當然啦。其實我知道你係因為我有Munchausen syndrome，你先至留喺我身邊㗎。我呢段時間我冇再亂打針、亂食藥、亂睇醫生，都係因為我有你呢個朋友24小時喺我身邊睇住我。其實我個目的已經達到。我哋可以再揾精神科㗎。
我頭先喺夢度見到爹哋啊，係喺佢臨死之前，佢喺張病床度抱住我，同我講故事。佢好辛苦啊，但係佢依然要堅持講完個故事俾我聽。嗰次係佢第一次，亦都係最後一次講故事俾我聽。咁係因為 Uncle 想繼續 support 你，叫你唔好放棄咯。我問爹哋，爹哋啊，你係咪嚟帶我走啊？我係咪以後都唔使一個人孤零零啊？爹哋話：君君，你大個女啦，你要學識照顧自己，要好好咁做人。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嘢你未學，爹哋唔可以帶你走啊！咁你就更加唔好糟蹋自己。其實我知道你同美雪先至係一對，我唔可以咁自私拆散你同美雪㗎。我以後都唔想做衰人啦。你知唔知做第三者真係好乞人憎，好討厭㗎。以後條路雖然好漫長，但係有你呢個好朋友一直喺我身邊照顧我，我會堅強咁樣行落去㗎。從頭開始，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就讓劇情緩緩改變。從頭飾演一個更信愛情人選，相戀知道上集未能完事，耗盡熱情從來一點，然而遠方視覺自各一邊，但願有天會真的跟你結識暗戀熱戀多一面，期盼來到這天，遺憾橋段可變。時間場地改變，唯獨